Hello，大家好，今日又做西刀魚丸啦，西刀魚丸，今日做西刀丸咧，呢個頭咧我切咗，咬咗啦，咬咗跟住係咪？然後你就用匙羹或者用手指甲咁樣拖咯，跟住開水咯，咁咯，開水，咁樣用手甲搣咗佢咯，搣咗啲血絲佢咯，我又用呢個鐵匙羹拉尾咧就咁樣刮，就唔驚割到手。OK， 嗱呢個血絲炆咗啦，咁我哋而家就起肉啦。起肉咧我就呢邊起先嘅，呢度味，小心啊手啊！呢條魚咧係差唔多有1公斤噶啦。刀啊嚟啦 ，OK， 位太細啊，冇辦法啦，呢個位太細啊。OK， 呢度咁嘅樣一掹佢，呢度又一樣咁樣起，小心手啊！ OK， 就咁啦。刮呢個肉嘅時候咧，你骨係咁樣嘛，所以你唔得咁樣刮住上嘅，你咁樣刮住落 ，OK， 刮啲肉出嚟咯。做西刀魚咧，其實好多工，你就一定要用手工100%先用手工，咁樣刮嗰啲肉出嚟咯。咁我睇下有骨冇咯，有骨呢度佢有骨，割人㗎，所以你拎嘅時候你要撳實佢啊。唔係陣間一拉咁樣唰一聲就割到你手噶啦，所以你要撳實佢咯，係咪？都仲有好多肉噶喎，呢度咁樣就做到6粒魚蛋噶啦，摻埋水。咁呢啲地方咧，呢啲地方都可以刮去嘅。OK 啦，咁如果你假如講係用機器嚟講啦，呢啲血水全部夾一夾嘅時候好似甘蔗餃咁樣一夾出嚟全部夾晒嗰啲血水都撳埋出嚟，所以變開有啲人佢就係用機器夾，不過佢係用手整，但係都係好腥嘅。所以我哋咁樣刮咧係100%先唔會刮到血水噶嘛，啱冇？係咁樣啦嗱，刮乾淨嗰啲肉出嚟咯，呢個都係一樣咯，呢度仲有好多肉下㗎，你唔好講啊！刮下又一粒㗎啦。好似呢啲咁樣出嚟咧，其實你睇下，佢又有骨又有肉，好難刮下嘅。即係做生意人哋係咪都係針都係錢啊，所以刮埋又一粒啦。你講 OK 啦，咁我就唔刮咁淨啦，大概我就咁嘅樣啦，咁樣嗰個骨就攞去餵魚啦，呢度揀出嚟啦，有血水又唔愛啦，乾淨嘅就拎啦。呢度咧都係好難刮下嘅，你骨係咁樣咁樣生㗎，所以我哋唔得咁樣刮㗎嗱。如果你咁樣刮下你咁樣刮就刮住上噶啦，骨都刮埋出嚟噶，唔啱噶。我哋一定係咁樣刮噶，一定係就字。所以嚟講做西刀魚好多工，其實工就喺呢度咯，因為你用手工噶嘛，100%先手工嘛，所以你係慢慢咁刮咯。不過呢個魚咧就好新鮮嘅，一定好食水啊！呢條魚賣咗20蚊啊，馬幣RM，差唔多成基路噶啦。哎呦！頭先我咁樣喺度刮過嘛，所以嗰啲魚骨咧就撐咗上嚟咯。呢啲唔會㗎，呢啲浮㗎，所以一定係唔可以掉翻電刮㗎，慢慢咁一層一層咁樣。多工冇？而家一條啫，都又湯又刮都咁耐咯，所以人哋做魚蛋咧幾個鐘頭做咩魚蛋咁好賺咧？但係因為你食工嘛，所以呢啲就係功夫鬥咯。好多人唔愛自己打魚蛋就咁咯。我咧就影俾你大家睇，所以我就唔刮咁乾淨啦，大改啫。如果你哋自己做咧，你就可以刮乾淨啲啦。呢啲係辛苦工嚟㗎，讀多啲書啦，讀多啲書唔使做到咁辛苦啊，俾錢去買嚟食就得啦。而家人生係咁㗎啦，要揾錢，要改變屋企嘅生活就係讀書，讀多啲書排第一，跟住咧勤力係排第二㗎啦。OK。
其實呢都仲有嘅，你可以仲再刮嘅，嗬，再刮嗰啲魚肉都仲有嘅。咁樣我就大概我就刮到咁樣啫啦，嗬。其實你仲可以刮乾淨啲啦。同樣啦，呢條又係咁樣啦，呢條都係咁刮咧，嗬，讀多啲詩，唔使做到咁辛苦，做到手聲聲咁啊，係咪？呢係興趣啫，咁樣教大家分享。有啲人揾唔到食，想學做魚蛋粉啊，或者做咩啊，咁你都可以上我嘅 YouTube 咁樣去學啦，我會分享幾種魚啦，有豆腐魚啊、香菇梨啊，或者係西刀魚啦，嚟 OK 刮晒啦，嗱呢度咧就係20蚊啦，20蚊西刀魚，而家我哋就放落呢個肉餃呢度攪啦。呢度係一次過攪晒啦。呢個我有放曲雪嘅雪水，淨係雪同水啫。OK， 咁而家我哋就擠落去。點解要擠雪水咧？擠雪水唔可以俾佢咁熱啊！等陣呢個機器啊，你打下佢會熱㗎嘛，啱冇？你機器撳下熱啊，熱驚你肉反咗啊！所以我擠雪落去打咯。擠啲水咯，你唔擠水咧，佢係唔識轉嘅。你睇佢一直識轉咧，就唔好理佢咯。如果睇唔識轉咧，你就加啲水落去啦。你又可以打斜喎。咁樣如果你細嘅打肉機咧，你就打多2輪咯要。你假如講，如果你唔夠水，你咪喺度加啲水落去咯。咁咯。OK， 得咗。OK， 得咗。我哋又開咗佢。咁就將個魚擠落去呢個準備呢度猜啦，頭先我買嘅時候都嫌，我覺得話都好貴下喎，20蚊啊呢度。咁而家又覺得唔會喎，因為又打出嚟又幾多下喎。OK， 呢個擠住先，等陣你洗。咁樣呢度咧，我哋而家咧就係講落味啦。OK， 咁樣我哋呢個魚肉咧就已經打咗啦，打碎晒啦，攪碎晒你啊，係好幼嘅，可以粉咁樣噶啦。鹽先，咁樣我就唔直接擠喺度啦，我擠喺呢度先，因為等陣我仲要浸水嘅，個水嗰度會甜味同鹹味會走咗一啲嘅。呢度大概係1羹、2羹 ，OK， 2羹多啲啦。咁樣糖咧都係1羹、2羹多一啲 ，OK。通常糖同鹽嘅比例咧係差唔多係1半1半嘅，一樣嘅。咁樣味精咧，我哋就擠多少咯，比較鮮味咯。咁樣你唔食味精可以唔擠味精嘅。咁樣我哋就擠少啲味精啦嚇 ，OK， 就咁樣啦。咁樣大概我擠水就係 OK， 呢度咧大概我要擠水係擠咁多啦，我要擠咁多水啦呢度啊。我會將糖鹽味精係咪？我就會咁樣攪埋一齊先。OK 啦，咁樣就我覺得係溶晒啦。咁我就擠啲雪落去啦，曲雪啦凍咗啦，呢度凍啦。等陣我猜咧，我就靚咯。而家我就擠呢個水落去啦。OK， 我哋唔好擠晒先，睇下差唔多係咁多水咯喎。咁我哋試下先。你擠咗鹽啊，佢就會起膠咯。你唔好搞翻轉頭啊，係咁樣就咁樣啊嚇，唔好掉翻轉頭啊嚇。咁如果你覺得有魚骨有咩，你就拎上嚟拎咗去。如果唔係，等緊細佬哥食到啃親啊！哇！呢個魚好新鮮啊！哇，香啊！咁我擠少少胡椒粉落去啊！打下佢先。OK， 係咁上下啦，係咁上下就得啦。咁我哋就係凍啊！呢個係凍嘅，所以凍咧，我哋要猜佢咧，因為我哋手熱嘛。有啲人嘅手掌特別熱嘅，我手掌都係特別熱嘅，特別溫暖嘅，所以佢魚肉我會驚佢反啊，所以我擠雪落去猜咯。完成咗。咁我哋呢度擠住先，好，我哋就去攞水嚟浸魚蛋嘅。OK， 而家我準備呢個水咧，就係攞嚟浸魚蛋嘅，等出魚蛋喺度嘅。咁我就擠1羹鹽落去咯。呢個係滾水，暖暖地加落去，唔可以加咁多先。有溫溫地咁就得㗎啦。唔夠水就再加多少少咯。
OK 啊，咁樣咯，即係有溫溫地就得啦，唔係熱熱啊。OK， 咁我哋就可以做魚蛋啦。OK， 呢個都得啦。今日我做咧係脆滑滑脆，唔係話脆脆硬硬嘅嗬。咁樣咧，如果你要再穩陣咧，我哋老實講咧，我哋試魚蛋咧就係咁樣嘅，拎一啲，咁拎一啲嚟，唔係攞嚟食啊嗬。咁啊知道會鹹味同甜味夠啦。其實呢個係好啱咗啦，鹹味甜味。咁樣呢個係西刀魚嚟㗎嚇，係鹹水啊海啊海嘅西刀啊，鹹水西刀魚啊。西刀魚丸，西刀魚丸就係呢個啦，正式㗎啦，西刀魚丸啦。好啦，咁樣咧魚丸咧就做喺呢度幾十粒啦，我冇計啦嗬。咁如果做月餅點樣做咧？做月餅都係用呢個月餅，做咗都係一粒咁咯。嗱，好似我做月餅，我撳一粒長形嘅咁嘅樣喎，長形大粒啲。長形嗬，一粒整靚靚佢，咁一撥，浸住佢咯。OK， 咁如果我做魚滑咧，要做魚滑點樣咧？做魚滑咧就要再搓啦，再擠水啊，再擠啲水落去搓咯，俾佢滑啲咯，多啲水就咪冇咁脆咯嗬。咁其實魚滑就係咁樣嘅樣啦。魚滑，如果我做咧，我就做 OK 長形嘅，咁魚滑啊，長形嘅，你中意點做都得㗎啦，嗬，咩形都得㗎啦，總之唔係魚蛋咁嘅形就得啦，就係咁啦。收工嗱，我哋咁樣喐佢咧，我大概我知道喎，佢會彈手嘅，即係會有一啲韌性喎，會彈手嘅。咁樣呢啲魚蛋咧就一定成功啦。但係如果你喐佢咧，佢唔會浮上嚟嘅，好似一喐佢好似仲係猜緊魚肉咁嘅情形咧，佢一定做唔成噶啦。咁呢啲咧就一定做得成噶。點解佢會浮咧？因為我擠咗鹽啊，我擠喺暖暖嘅水嘛，所以佢就浮咯。咁佢浮嘅時候，佢就唔會魚蛋砸魚蛋咯。如果我冇擠鹽米、冇擠鹽水、冇擠熱水咧，變咗全部一粒砸一粒，一粒砸一粒砸住，陣間咧就唔靚咗嘅咯。OK， 而家我哋就等佢現成啫，大概浸2到3個鐘就得㗎啦。好咗啦，咁我浸咗2個鐘咧，咁我撳佢咧係可以咗咯。好，可以咗咯喎，有彈性喎。好，我哋咪入起嚟咯。2、4、6、8、10 ，OK， 10粒一包啦。我綁住就得啦。好，呢個就係魚餅嚟嘅，呢個魚餅。呢啲扁嘅咧就係魚滑啦，魚滑啦呢個，係咁咯，收成開就得噶咯。我聽日食都得。咁我做生意咧，通常都係今日做，聽日賣咯。好 ，OK， 搞掂啦。咁啊做完啦，呢個係西刀魚丸成個過程。OK。